咁呢度攞一支勾線筆啦，畫翻啲比較幼嘅線條啦。咁用嘅顏色咧係 olive green 啦，加上呢個 step green 去到做。有啲明亮嘅位咧，我哋會用一個 compost green 啦，去到處理佢。咁啲明亮嘅位咧，通常我就會做喺遠景嘅，即係貼住遠景嘅一啲位置啦。譬如比較高嘅一啲花朵，佢會經過咧嗰個比較深嘅一啲遠景嘅樹叢嘅。咁我哋攞隻淺色少少嘅綠色，等嗰個框咧，我都可以明顯地出現翻。咁花托嘅位置，我哋都做一做佢啦。誒、呈現一個比較寬粗少少嘅位置咧，托住朵花嘅。咁呢度花朵嗰個線性咧，盡量我哋就參考張相片啦。